Hello Hello，大家好，係我豆豆子嘅，睇豆子好運不停止啊，繼續嚟更新呢種長素材俾大家睇。最近大家評論都話比較鍾意長嘅素材。OK， 碰咗紅中，手牌未成形啊。呢個靚卡窿三筒入得好，入隻可以叫糊，手牌嚟講。冇用，打七筒。下家真係俾我講中咗摩七索，佢差8、9索嘛。降紅中，哇冇叫糊，係咪降爆自己㗎？鈍得滯，啲牌鈍啊，唔係我嘅人鈍，我冇打錯牌。摸到4筒，咁我就想保住呢個降，所以打咗呢個。其實已經1、4筒係冇㗎啦，因為下家降爆咗。因為下家其實佢係降咗1筒嘅，我唔記得咗。你哋睇翻前邊就知道啦。OK， 咁啊呢個降爆啊，真係執到死雞降爆下家啦。哦，好靚隻5筒啊！嚟嘅8萬有咩用啊？啲牌咁啊，先打8、9萬啦。咁因為始終遲早都要拆嘅，7萬係貴啊嘛。摸到呢個8筒返嚟都好，依家入隻碰隻叫糊，碰咗叫糊先500索同埋卡窿3萬。又放一個，好在佢唔降爆我咋，呢次唔係嗰日成日都俾佢降爆。摸到鬼食糊，開碼，已經見到一隻馬咯，哇3個就得3個。好，繼續第3盤。東風係鬼，手上一隻番子都冇啊！卡窿2萬好靚，冇用一隻9筒，所以打咗。摸到4索，依家入隻叫糊，多咗啦，1、4索多咗啦。摸到2萬冇要，唔想要卡窿3萬。
然之後佢嚟3萬，我又要扣翻25萬，跟住全部都出晒啲2萬，又冇咗2萬。又嚟翻隻8萬，啲麻雀勤力啊！好彩我都摸翻隻5萬，而家終於叫股啦，4、7筒。做咩啊？3隻8萬，冇嘢係嘛？最接近自摸嘅牌係第一隻2筒，個個都好艱難。我以為碰走個自摸，問下下家嗰隻咩牌嚟嘅先。哦，正張4、7筒啊！等我食糊啊！多謝大家。哦，怪唔之得啦，咁多鬼喺下邊，冇咯，都係得上邊個牌有馬。第4盤起手2隻鬼，啲牌全部都係卡窿邊張，但係整體嚟講唔錯。下家真係多降嘅啫，一直有降。依家有3對牌啦，連埋鬼嘅話就有5對牌啦，入多個對就可以叫7小對啦。摸到發財直接叫糊，對碰加2個卡窿，碰咗就拖牌，好快速咁選擇咗拖索子。OK， 拖牌成功，算比較快自摸㗎啦。點讚至好運啦，拜拜。